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。香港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李家超先生。Ms. Rosanna Law Shuk-Pui, Secretary for Culture, Sports and Tourism of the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。香港特別行政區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羅淑佩女士。Dr. Peter Lam, Chairman of Hong Kong Tourism Board。香港旅遊發展局主席林建岳博士為我哋主持啟動儀式。啟動儀式將會帶領我哋全場一齊倒數迎接2026，同時歷時3分鐘嘅燈光匯演亦都會緊接上演，將新年嘅祝福送俾香港同埋全世界。好啦，喺大家期待嘅同時呢，我哋先請幾位主禮嘉賓拎住寓意希望同埋祝福嘅巨型愛心啦，向住正前方俾我哋記者朋友影張相先。我哋可以一齊望望正前方嘅相機。仲有大約1分鐘嘅時間呢，我哋就會進入2026年啦。我哋補多幾張相先啊！有請我哋嘅主禮嘉賓將手上面嘅巨型愛心放喺我哋嘅啟動台上面，為香港向全世界送上祝福。預備3、2、1。我哋身邊嘅地標咧已經立即變成咧就係倒數中預備